嗱，人齊丁花蝶啲餸咧就可以食噶啦。嗯，你做咩咁客氣啊？仲買程酒上嚟？你話食上海嘢啊嘛，我咪買程啊花雕上嚟咯。啊，頭先咧你講開，我喺度諗，我係咪應該同我啲夥計同埋鋪頭買個保障咧？蘇菲啊，不如咁啊，你睇下咩 plan 啱我哋啊，好唔好啊？冇問題，芝芝啊。嗱，總言之，火險啦、水險啦、員工意外啦，通通你一賠。我手指度呢份 sample 可以 print 出嚟俾你睇下，再因應你嘅需要再修改下就得噶啦。唔該晒你啊，蘇菲。試下。喂，何太太。哦，唔緊要啊，係你啲資料喺我電腦度，我開出嚟睇下得噶啦。嗯，OK， 拜拜。誒，Jody，翻嚟啦。Jody嚟咗啊？係啊。誒，啱啊，幫我喺度忙啦。 喺我手指度咧 ，print 份 sample 出嚟俾君南睇一睇，我有啲嘢要做。哦，好啊，誒，你睇啊，唔阻你啊。Jody 啊，我冇谂过你会中意啲咁特别嘅小动物噶。唔系我噶，我朋友出出，同我帮佢养住先啫嘛。佢好得意啊，等我买翻只有佢陪下我先得。呢只嘢一啲都唔得意啊。 佢名叫 Hills， 点解咧？就系因为佢好嚣啊，好鬼难凑噶。平时咧，除咗食嘢之外咧，就系瞓觉。你同佢讲乜嘢都唔理你噶，完全都唔理人感受。最精神系咩时候咧？就系交配嘅时候。我以为你喺度投诉你男朋友添。系喎，南姐啊，嗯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啊。问啦。 就系当你发现师傅系卧底嘅时候，你有冇嬲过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随便问下啫。最初我知系卧底嘅时候，我真系好嬲佢啊！直到我放监出嚟，我以为可以放低，但原来唔得嘅。跟住我两个发生咗好多事，慢慢又觉得。 原来我唔系咁嬲佢嘅啫，到而家仲可以做朋友添。咁你觉得师傅对你系咪都系真心嘅咧？如果我觉得当年佢唔系真心嘅，我就唔会咁死心塌地啦。可能做卧底就系咁，身不由己，不知不觉之间就变咗假戏真做。话明做戏啊嘛，点都会做完噶。 一定要抽身翻返现实世界嘅，都系噶。print 咗出嚟啦。唔该。哦，何太太冇问题，份文件你倾嘅睇完之后签名得噶啦，吓，好啊，嗯，听日见，拜拜。开门。早晨。早晨。哎，打一张花雕嚟配个上海状，希望你中意。师傅。 哇，咁啱嘅，同君南一樣喎，真係心有靈犀。哦，我見反正咁多餸，我都食唔晒，咪叫埋同事上嚟咯。冇預先講俾你聽先，唔好意思。真係兩情相悅喎，媽，真係難嘅。Eden 咧，佢教條，仲話唔係心有靈犀？哦，唔係 ，Eden 今日放工嘅時候話俾我聽啫嘛。 诶，啲餸冻啦，食饭啦，攞埋啲餸。哇，我呢个朋友煮酸辣汤啊，好正啊，包你喺地度饮唔到嘅，嚟快啲嚟，趁热饮。为咗君南嘅肠胃唔系咁好咧，所以呢碗咧应该系我嘅。哦，你又知道君南唔饮得酸辣汤，又知道中意听超君出菜，啊，你话到底以前你哋咩关系？阿妈，俾我啊，嗱，你就食鱿鱼先，睇住阿君啊。 佢哋夹俾我嘅，一定要食。阿伊顿喺呢个铺头度帮唔帮到手啊？帮到，其实佢真系几叻仔噶，读书又勤力啦，做嘢又交代啦，有空余时间仲搞小朋友去跳舞喎。呢个小朋友真系几乖。系你话佢乖啊，佢系硬颈到死。 有時間幫我多啲教下佢添。哇！我點教佢啊？得嘅。
我車喺嗰邊，車翻嚟。哦，唔使啦，我行過啲咧，有 van 仔直接翻到屋企樓下嘅，行兩步咪得咯。咁我陪你行過去。你唔使唔客氣啦，不如你快啲翻屋企啊，話唔定 Aden 喺屋企等你噶。OK。小心揸車咯喎，拜拜。高尔夫球是一种需要计算的运动，风向、距离、球杆全部都很有影响，就好像我们打官司那样，只要计得准，发的力啱，要赢其实不难。 Exactly。 烈哥，刚才我们建议你有没有考虑过袭警呢？就半年。你要我自首就要坐半年，我用不着找你？呢啲咁嘅大狀喺出邊隨時可以揾人做到啊！做唔做到係睇邊個馬房同第幾班馬嘅。好講話半年，就算半日我都唔會坐。依家就快選坐館，我一定要練習。有啲難度噃，不如等我翻去研究啲案情，再睇翻啲案例，計個條數先啦。我等你哋，不過最緊要快。你條女叫你嚟揾我嘅，我嚟就想話俾你知，副爺叫神翻去開會，話如果你再唔出現，就提前選錯官。山長水遠入到嚟，唔係淨係講呢啲咁簡單啊！冇嘢瞞到烈哥嘅，咁我都唔怕開門見山。而家二峰論人氣論實力，個個叔父都會投俾拉炳坐你個位。有冇提議啊？二峰有今日個江湖地位。都是全靠烈哥，所以班叔父就好撐你。我想你同班叔父講，投票俾我，撐我做錯判。點解我要幫你？骨灰堪攤 case 有幾頭痕，我諗烈哥你都清楚。辣姜之前唔懟你，係因為你仲係社團嘅揸片人。但如果你如果自首，差佬嗰邊一定會揾辣姜傾偈。如果傾掂咗，喺庭上面爆你大鑊。你就好排除，所以要拆掂呢單嘢，就要幫辣姜搞掂單 case。Harris 同我講過啦，佢好有信心可以幫辣姜打得判輕啲。你做坐管對我有咩好處？我會即刻改規矩，俾做過坐管嘅人出翻嚟算。下一屆調轉頭，我撐翻你做坐管。聽落好似好有數喎，我都做過古惑仔嘅，唔好諗住做咗坐管之後可以起到我飛腳。話俾你聽，菲律賓嗰條水係我先知嘅啫。如果冇我，你就冇貨，冇貨咧，你就乜都冇。明嘅，烈哥。總之有你就有我。你而家睇緊嘅係 TVB USA 官方頻道，想睇更多 TVB 精彩嘅節目片段，就快啲撳埋下面呢個鐘仔 subscribe 啦！